大家好啊！歡迎又翻嚟我 channel，我係 Carrie 啊。今日咧，其實我就想分享一樣嘢，係啲沖嚟飲嘅粉嘅。咁我想話，其實平時咧我就係飲開綠茶粉嘅啫。咁綠茶粉我諗大家都好多都知道，佢嘅維他命 C 啦、抗氧化各方面都做得好好啦。咁又可以幫你清潔到肝臟嘅脂肪。咁所以其實我日日都有飲嘅。不過最近就同啲 local 傾偈啦，先發現原來英國咧佢有一種粉叫 Moringa Powder， 我之前冇聽過，唔識啦。咁因為大家咁啱傾偈，講大家個 age 係幾大啦，咁就佢突然間，原來你咁嘅年紀㗎啦，我介紹你飲呢個粉啦。咁咧就講到呢個粉咧好 magical 嘅，咁其實呢個粉咧我都買咗嚟飲㗎啦，就係呢個樣嘅。咁咧我就喺 H&B 嗰度買嘅，咁其實 Amazon 啊嗰啲都會有得賣啦。咁如果香港，我覺得應該啲organic嘅鋪頭亦都會有咯。咁我喺英國買就減價嘅時候大概10磅多啲，咁都幾抵飲嘅，因為一包都有275g咯。咁佢有咩好咧？佢就係其實貨準備更年期又好啦，或者已經更年期咗嘅女性都好啱飲嘅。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唔係一定係要女性先飲得咯，因為其實佢裏邊提到嘅所有嘢其實好 multifunctional 嘅。我唔係話綠茶粉唔好，我覺得各有各方面啦。但係呢一個咧係好多嘅嘢，同埋佢好方便咯。佢個粉即係可能你每日飲1至2次，半茶羹或者1茶羹，咁你沖水又好，溝乜嘢都好，溝埋啲 smoothie 啊，溝奶啊，叭叭叭咁，係咯，咁樣搞埋一齊。不過我就覺得就開暖水去啲嘢暖啲，就可能會溝得好啲，依個經驗。但係佢裏邊咧好得意嘅喎，佢又係全綠色㗎，其實同綠茶粉係好似咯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係啦，咁佢個味道就同綠茶就都好唔同嘅。佢呢個味道都係偏向草青啲。咁如果你哋真係好怕草青味，就覺得可能未必可能想飲啦，或者你落嘅時候落少啲咯。同埋呢一個粉咧，我係建議大家係日頭或者晏晝飲嘅，因為佢係有少少幫你提神作用嘅。咁或者我講佢有啲咩好先啦，點勁法啊？唔好意思，我記唔到咁多，我要戴翻老花眼鏡先，今日睇唔到。咁佢係其實咧，又可以減低你嗰個疲勞感啦，又增加你嗰個immune system， 即係嗰個抵抗力，係啦。咁咧同埋佢有鐵啦，已經有鐵溶鈣啦，有維他命 A、E、K 啦。咁大家應該都知道維他命 K 其實我哋平時食物上面都唔係咁容易可以吸收到嘅，多數主要都係太陽咯。我一見到太陽我就衝出去，因為我覺得維他命 K 唔係咁容易平時吸收到咯。咁佢就有個植物嘅 protein 啦，有有 fiber 啦。咁我都會加翻個嗰啲 details 喺度俾大家睇下。咁同埋佢可以令到你更加 energetic 啦，佢呢度寫 energy 啦。咁係咯，同埋你嘅腸胃系統啦，同埋令到你皮膚更好，因為佢維他命 A 啦，咁可以maintain到你個皮膚嘅狀態，同埋佢最又有嗰個可以令到你啲骨頭啊、牙齒更加strong 啲啊 ，support 到即係係咯，總之就好啲啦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幾好嘅，同埋即係唔係同呢個本地人傾開，我都唔知呢回事。另外咧，我想講一講咧，其實呢個粉亦都有抗氧化咯。
咁其實佢就都好適合一啲即係想補充多啲營養啦，30歲或以上啦，少食蔬菜嘅朋友咯。咁不過呢一個粉我就另外補充一樣嘢，就係如果你食緊啲降血壓啊、血糖藥咧，就可能就要問一問醫生先至好去飲啦。因呢一個同平時綠茶粉就有啲唔同嘅。咁係啦，呢個就要注意下。同埋呢個粉咧，因為我飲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咁因人而異啦。咁我自己飲咗咧，係覺得個人冇咁攰嘅，咁冇咁 emotional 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飲咗之後覺得我有 feel 有效果，咁所以都想share 俾大家咯。不過咁實有人可能飲咗都冇 feel 嘅，咁呢個都唔排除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其實10磅到一包咁大包嘢，即係試下都冇所謂嘅。如果你又 OK 嗰啲草青味。即係我又覺得講到啲嘢咁神嘅，又唔貴嘅，又對身體好嘅，我覺得 why not 咪試下咯。咁如果我講嘅以上嘅嘢你覺得都 OK 嘅 acceptable 嘅，咁咪買嚟試下，試一包咯。希望大家飲咗都有幫助，都身體好啲、精神啲，各方面都好啲。係咯，我今日就係想分享下呢個粉啫，希望大家希望幫到大家，拜拜。